Hello，各位大家好啊！祝大家新年快樂。咁咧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級 J 頻道。咁咧就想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迷你木製夾萬嘅製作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
樣咧，呢個迷你木製夾萬就完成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咧，大家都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哋條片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咯喎！新年快樂各位！